人人話我傻，我完全清楚，但係天下有幾個揀手貨，就算錯，世界社會嘅錯，係我個爹哋錯。傻人話我傻，佢何嘗清楚？實在天下有邊個揀手貨？就算妥，絕對妥幾多個？妥，實在我冇乜唔妥。凡人就會傻，我傻得多。倘若冇啲錯，你點會喜歡我？全世界得一個。我，自問似我都唔錯。我冇乜唔妥，似我都唔錯。我個爹哋錯，我冇乜唔妥，似我都唔錯。我個爹哋錯。我要屙尿。吓，你唔識得咁講嘢嘅，咁核突！細佬哥講嘢要斯文啲啊，知唔知啊？如果第二次你要去洗手間咧，你就話我要唱歌仔，咁姐姐就知啦，知唔知啊？嗯。